Hello， 大家好，我係 Angel， 歡迎收睇我哋今期嘅頻道。今期咧 ，Angel 帶大家嚟到我哋碧桂園第4期梵高的海呢一個單位咧，35個方，只需要128000你就可以擁有啦。35個方係單間嚟㗎吓，咁樣咧呢邊咧。業主係全屋家私家電贈送嘅，咁我哋呢邊嘅物業費係2.6蚊一個方嘅，同埋咧先睇一睇我哋嘅園林景觀先啦。住喺呢一邊咧，唔單止環境好啊，同埋我哋呢邊咧行出去咧就係一條商業街啦，仲有我哋呢邊仲有2間大嘅生活超市。平時如果唔想去街市買餸咧，喺門口就可以買得到啦。如果你唔想落街食飯，冇問題。開返個 Apps 叫個外賣就可以送到你屋企，所以呢邊生活配套係非常之齊全㗎。睇開我哋頻道嘅 fans 咧都知道 Angel 都係住喺呢個區㗎吓，所以128000 35個方嘅單間係點樣嘅？跟住 Angel 去片啦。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單位啦吓，呢個單位咧係35個方嘅單間，依家只需要128000就可以擁有啦。佢嘅朝向咧係朝北嘅，係睇我哋嘅園林景觀，可以同大樹好近距離接觸噶。咁樣咧，依家呢一個單位咧，業主係全屋家私家電贈送嘅，128000你就可以擁有一套70年產權、明水明電嘅單位啦。急不及待，依家我哋就先入嚟睇一睇內籠先啦吓。首先就介紹下呢道門啦，呢道門咧其實就係點講去咗啊？呢道門咧就係交收標準嚟嘅，咁業主咧就換咗個密碼鎖啫，都建議用翻嘅，因為呢個密碼鎖都仲係好新淨嘅，到時換翻個密碼就可以用啦。再入嚟睇翻我哋呢一個開放式廚房，開放式廚房咧嗱，業主因為佢係冇居住痕跡啦。之前咧就係冇住過嘅，所以到時我哋買翻個電磁爐就可以炒餸啦。咁佢呢個油煙都冇㗎，所以真係冇居住痕跡啦。雖然都係有少少污糟嘅嚇，污糟嘅話咧，到時揾翻阿姨打掃翻咧就可以冇問題，拎包入住啦嚇。呢邊都仲有啲收納嘅，因為始終佢係單間啦，所以佢收納空間我唔可以同你講話係好足嘅。但係如果一個人住或者2個人住嘅話咧，我覺得係足夠噶啦。咁呢度呢個箱咧，佢呢度有個迷你冰箱啊嘛，係咪？咁呢個迷你冰箱其實可以唔要咯，或者係擺翻上嚟之後，我哋下面咧擺個洗碗櫃或者個消毒櫃，可能就比較好啦。跟住落嚟就睇翻我哋嘅洗手間啦，洗手間咧係乾濕分離嘅。單間嚟講，呢個洗手間其實我覺得算係大㗎啦。刷牙洗面啦，化妝鏡呢個係推拉式化妝鏡，到時啲牙刷啊、牙膏啊、護膚品啊都可以擺喺呢度。空間都係夠㗎嚇。下面仲有個收納櫃，就可以擺我哋啲沐浴露啦，係咪？洗衣液啦都可以嘅。仲有個非智能馬桶啦嚇。之後側一側身咧，我哋就可以嚟到我哋嘅淋浴間啦。嗱，呢個淋浴間嗱，你睇翻啦。如果係我哋2個人企喺度嘅話，其實都仲係有啲餘位嘅，所以一個人沖涼嘅話咧 ，Angel 呢個身形肯定冇問題啦。我覺得再大啲、大隻啲、再高啲都係冇問題嘅嚇，可以夠噶啦。咁對於單間嚟講，呢個淋浴間我覺得算係大噶啦嚇。跟住落嚟咧，就睇翻我哋內籠啦。內籠嘅話咧，業主係全屋家私家電贈送㗎吓，所以咧呢個床嘅話咧，我覺得咧佢係有少少細嘅，佢係1.2米嘅床。如果對生活啊有啲要求嘅朋友咧，可以換翻1.8米或者1.5米，其實佢都係夠闊綽嘅吓。咁床咧，床身佢即係個床頭呢度咧係有少少爆開咗噶，所以如果要留翻呢個床嘅話，就需要修復翻，其實都可以用嘅。呢張床總體嚟講係算係好新淨嘅。咁呢度啦，仲有個冷氣機啦，仲掛咗幅畫咧，睇起身咧就別緻啲。咁呢張 sofa 咧 ，Angel 睇翻呢張 sofa 其實係好新淨嘅喎，2個人坐、3個人坐都係冇問題嘅。佢呢張 sofa 咧，呢邊好似仲可以拉開㗎，係啦，呢度拉開嘅話咧，就可以做翻一個 sofa 床啦。所以咧，到時如果嚟朋友嘅話咧，都唔怕唔夠地方瞓。
仲有呢度有個電視櫃，呢個架咧其實係有少少瑕疵啦，所以呢個架到時建議可以唔要嘅。但係呢個電視櫃咧仲係好新淨同埋好結實嘅，抹一抹佢啦，擺翻部65寸左右嘅電視機啦，呢度有1.8米嘅床啦，其實咧呢間到時咧就好舒服噶啦呢間屋，或者咧中意同 Angel 一樣睇投影嘅朋友咧，電視都慳翻啊，買個投影就得啦嚇。嚟，依家睇一睇我哋嘅園林景觀啦。呢邊朝向咧係朝北噶，所以咧呢邊咧係曬唔到太陽嘅，但係可以同大自然近距離接觸啦。嗱，你睇下，我覺得好似摸一摸就可以摸到啲樹葉噶啦。同呢個時候仲可以聽到啲雀仔聲，好舒服，同埋冇咁熱啊！呢度咧仲有一個比較污糟嘅洗衣機啦嚇，呢個洗衣機咧 Angel 就唔建議用翻啦。如果要用都係要大清潔一番，都可以用嘅，應該係冇壞嘅嚇。OK， 呢間屋就介紹到差唔多啦。Angel 同你總結翻呢邊嘅優點同缺點先啦嚇。咁呢間屋嘅缺點咧，有一個硬性缺點，就係佢係一個低樓層啦，佢先食喺4樓。睇翻我哋園林景觀，同埋佢朝向咧係朝北嘅，所以日常係曬唔到太陽㗎。咁另外嘅話咧，雖然話係送家私家電啦，但係其實佢家電咧係有啲欠缺㗎。首先佢冇冰箱啦，同埋咧電視機要自己買翻啦，同埋咧我再睇一睇牆身咧都係要修復一番嘅，因為我啱先留意到我哋嘅天花板已經係有少少甩皮啦，所以如果收翻樓嘅話咧，我哋係需要再油翻埲牆啦，買翻啲家電啦。家私嘅話係可以用翻嘅，因為張床都仲係好新啦嚇。仲要買翻個電磁爐嘅，同埋呢邊係用電嘅，係冇通燃氣嘅嚇。呢啲就係佢嘅缺點啦。咁優點嘅話咧，首先第一個12.8萬，好抵好筍，喺海邊可以12.8萬就攞到一套單間，咁你以後就可以行出去就係海邊，出門就係度假，所以咧呢個價錢咧就已經係一大優點啦。我覺得呢個價錢可以忽略好多缺點嘅，呢個係我嘅睇法啦嚇。咁呢間屋介紹到差唔多，不如我同大家介紹下呢邊嘅商業配套啦。呢邊咧行出北門咧，就有我哋嘅京橋巴士坐翻深圳啦。同深圳翻嚟咧，第一站京橋巴士就喺呢個花園嘅北門，就可以落車行翻入我哋呢個單位啦嚇。咁仲有穿梭巴士都係喺北門坐嘅，即係平時如果你唔識揸車啊，你要買餸嘅話咧，就可以行我哋北門坐我哋嘅免費穿梭巴士去到我哋3期最大嘅銀富街市買餸啦。咁我哋嘅東門咧，就係東門同南門咧，行出去都係我哋一大條商業街啦嚇，食飯啦、食麵啦、食乜都有啊，海鮮街嚟嘅，係食海鮮一條街。咁如果行出嗰個西門嘅話咧，行去我哋海灘只需要幾分鐘，所以基本上應有盡有啊。西門仲有我哋嘅生活配套嘅超市啦，你平時如果唔想去街市買餸都冇問題，行出西門都可以喺生活超市入邊買餸嘅嚇。仲有我哋呢邊咧，十里銀灘嚟講咧，其實係有3個大街市、2個政府註冊嘅診所，仲有2個幼稚園、2間學校嘅嚇。其中一間小學咧，就喺我哋嘅東門，行出去就係啦。所以基本上日常所需咧都可以滿足到你嘅。咁交通嘅話咧，如果從香港啊或者深圳過嚟嘅朋友咧，可以喺我哋嘅羅湖口岸啦、羅湖橋社啦、羅湖橋社啦嚇，同埋黃貝嶺，仲有我哋嘅嗰個蓮塘口岸都可以坐到我哋嘅京橋巴士翻入嚟我哋呢個十里銀灘嘅，全程高速，只需要1個鐘，一個人只需要25蚊。咁最早從深圳過嚟嘅話咧，係早上8點半到夜晚9點半嘅。咁如果從十里銀灘想翻出去深圳嘅朋友咧，早上最早嗰班咧就係5點50分到夜晚6點50分嘅。
平時我哋喺微信 Apps 度買飛都得，現場買飛都得㗎嚇。咁平時如果喺十里銀灘居住唔識揸車嘅朋友都唔緊要嘅喎，我哋1期到5期都有我哋藍色嘅穿梭巴士，免費送你哋去到你想去嘅地方。只需要到點到站就可以坐啦，1期到5期都可以免費穿梭，非常方便嘅嚇。咁樣咧 ，Angel 咧呢幾期咧都係自己獨立影啦，冇瓜瓜喺身邊 ，Angel 都有啲緊張，同埋唔係好熟悉嘅，所以咧如果睇得唔係咁順暢嘅朋友，請多多見笑納啦嚇，多多支持 Angel。所以呢一期差唔多啦，未點閱嘅朋友咧，幫 Angel 點個點閱嚇。你哋嘅支持就係我哋拍攝道路上最大嘅動力。OK， 今期講到呢度啦，拜拜。